現樓即買即入住嘅，咁總價咧就只需要25萬，可以租到1300到1400蚊一個月嘅，有5、6厘嘅一個回報，都算唔錯。30平買一送一層，擺翻個6尺床，上面嘅冷氣全部做好噶啦，望翻落去成個城市景觀啦，包括我哋濕地公園。歡迎大家收睇買樓易 Train 佬我係 Andy， 歡迎大家。咁呢一期咧又嚟翻我哋中山嘅港口鎮屬於我哋中山城北嘅一個區域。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港口最旺嘅一個區域。相信咧大家坐過直通巴嘅都知道，上面咧就係我哋心理上城，下面有個直通巴喺香港可以翻到我哋中山嘅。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艾美酒店每日咧40分鐘到我哋1個鐘咧，有一班最遲去到8點鐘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萬茂匯嘅一個商場樓下，所有鋪全部開咗嘅 ，total 有5層高，裏面國內嘅連鎖店基本上食嘅、睇戲嘅全部都有。咁一期咧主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哋萬茂匯隔籬嘅一個筍盤中海世紀會。咁之前咧基本上已經買斷貨噶啦，咁而家陸陸續續咧零零丁丁仲有幾間咁樣嘅一個內部貨放翻出嚟。今一期推薦俾2套非常之筍嘅樓層俾我大家，8樓同埋11樓一房嘅單位，而家呢度可以租到1300到1400蚊一個月嘅，圍翻落嚟咧有5、6厘嘅一個回報，都算唔錯。現樓即買即入住嘅，咁總價咧就只需要25萬啫，發票價要去到30萬左右嘅，人哋都係蝕本放翻出嚟，全部係一手交易喺發展商呢邊做交易嘅。咁呢個區域咧好旺嘅，大家睇到而家我係所處呢個十字路口嘅，前邊咧有幾間銀行加持，仲有個1+1嘅一個超市都喺呢一個區域。咁右手邊就係我哋2個大商場萬茂匯同埋我哋嘅保利嘅一個商場以呢一個區域咧，目前嚟講飲茶話有幾個地方，前面有講起，右手邊有我哋嘅一個大明茶樓，咁上面咧仲有我哋另外一間茶樓嘅，所以飲茶非常之方便。同埋喺香港翻嚟呢度係第一個站點我哋大概50分鐘就喺深圳灣直接坐到呢度可以落車嘅，票價咧就係50蚊。咁如果翻去嘅話都係最後一站嚟到呢度。50分去翻我哋深圳灣關口係非常非常之便捷嘅。咁去翻我哋嘅一個 Sam's Club 咧，都係呢度7分鐘嘅車程。佢同我哋中山北站咧係黐埋一齊嘅。咁坐車門口就有部公交車1蚊雞，即時就可以去到嗰度10分鐘。揸車嘅話咧就係7分鐘嘅。咁樓下呢啲配套全部麥當勞、大家樂同埋我哋星巴克呢啲。同埋必勝客全部都有嘅，裏面仲有我哋小米等等所有嘅連鎖品牌，全部都滿足俾到大家。咁港口呢個區域咧，佢仲有啲特色嘅一個美食，類似咧我哋嘅一個港口排骨飯，幾唔錯嘅。中午咧，我哋都準備過去食嘅。咁除此之外咧，呢條街過去，佢嗰邊仲有嘅一個菜市場，港口最大菜市場嚟嘅。平時我哋咧揸部電街仔10分鐘即時可以過到嗰邊買埋餸翻屋企自己煮嘢食。咁呢度係比較適合我哋退休或者係得閒過嚟度假嘅一個朋友仔嘅，因為剩低全部一房 loft 單位30平嘅，買一層送一層，上面做翻房，下面咧就係我哋成個廳係開間。咁呢一個中海世紀會咧，超過70%係香港人買嘅，所以成間屋嘅質素，包括佢嘅一個物管理處，全部都非常之好嘅。因為中海係央企，屬於一個國家嘅企，所以唔需要驚話會爛尾。點解嘅？因為而家呢度係現樓交付嘅。咁講咗咁多之後咧，而家就帶住大家一日睇翻我哋園區景觀同埋我哋2間筍房單位。Andy 高定睇樓團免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送，置業回贈38800蚊，聯繫電話61199646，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哦。咁我哋就喺萬茂匯嗰邊咧就行咗過嚟噶啦，大概咧用咗2分鐘嘅一個路程。左手邊呢度咧係我哋成排嘅一個鋪位有做翻我哋飛數啦，包括我哋嘅24小時嘅便利店，同埋我哋嘅驛站。平時我哋寄嘢翻嚟嘅時候咧，就喺呢度收嘅。呢度係我哋一個大門口，咁總共咧係有2個門口。喺萬茂匯側邊嗰度仲有另外一個門口嚟嘅，嗰個係最快嘅。咁我哋平時翻嚟嘅時候咧，我哋除咗買到樓之後有人面識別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做埋我哋拍卡嘅。咁樣拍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入嚟。再嚟，大家睇到我哋呢個屋苑咧，佢係由我哋嘅住宅同埋公寓組成嘅。中海嘅一個自己嘅一個物管理處。每一日都好多啲工人姐姐喺呢度做翻清潔嘅，所以我哋去睇到成間屋苑咧就唔似其他屋苑咁樣好邋遢，佢做得好乾淨嘅。咁目前最瘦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第2座嘅
因為一房嘅話咧，佢全部望翻北邊就睇翻我哋呢個花園。高層嘅話咧，仲可以睇到隔籬而家另外一塊地做緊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嘅，好靚仔。咁左手邊仲有我哋其他嘅，可以做翻啲做磚啦，包括小朋友嘅或者係老人家做嘅運動嘅嗰啲，呢啲就全部係住宅嘅。右手邊咧，1、2、3座就係我哋一個公寓，咁我哋嘅管理處就喺我哋前面嘅第3座，咁仲有啲花花草草啊，同埋啲果樹，好似呢啲蓮霧樹咧，夏天嘅時候就開好多嘅。芒果樹啊等等都有嘅，左手邊呢度就入翻去我哋住宅嘅空間。咁而家我哋最受咧就係第2座呢度嘅8樓同埋11樓，景觀咧非常之靚仔嘅。中間位置咧就係我哋成個泳池嘅空間，夏天嘅時候6到9月份咧就可以游水。咁2座有個優勢，佢樓下呢一個位置架空層咧，佢仲有好多呢種運動嘅一個設備俾到大家可以使用嘅。其他座就冇，嚟翻呢一個位置，大家會覺得好舒適啊！仲有啲貓仔喺呢度，佢兩邊咧係低密度一個住宅同埋呢種公寓組成嘅，8層樓到17層高咁樣所以咧密度比較低，住起身都比較舒適嘅。翻嚟嘅時候咧，我哋除咗可以入面識別之外咧，我哋做翻門禁卡咁樣入嚟。呢度係我哋2座嘅一個 lobby， 總共咧就有4部 lift 嘅，呢度係其中2部。咁而家我哋就坐 lift 上睇翻我哋上面嘅2個現樓單位。而家我哋就嚟翻我哋8樓嘅呢一個現樓單位。咁望翻落去，頭先有睇到咧，係望翻我哋中庭嘅呢個空間嘅。對面咧就1座，咁隔籬仲有個濕地公園，而家起緊嘅地皮。同埋我哋萬物匯同埋對面嘅另外一個濕地公園。咁呢隻咧就係1房嘅單位，呢邊有我哋嘅熱水器。呢個可以擺翻我嘅一個洗衣機嘅。入咗嚟咧，我哋一眼可以望晒嘅。呢度就係我哋成個客廳嘅空間。咁出面咧呢一個位置就喺我哋嘅一個廚房嘅空間噶啦。因為而家未交樓，所以咧我哋就未有通電嘅煮火爐、抽油煙機同埋我哋一個消毒碗蓋。上面碌架位全部都有噶，全部都標配做好咗噶啦。包括下面嘅呢種拉廊、北風刀叉嘅等等，呢啲全部帶埋5間緩衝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馬桶啦，包括我哋嘅淋浴房洗手盆等等，呢啲全部都標配咗噶啦。咁呢間咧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45寸嘅一個電視機，呢度可以擺翻個2.5米到3米嘅梳化。咁呢個位置仲可以做翻一排櫃體俾到大家去使用嘅。雪櫃位置咧都係預留好噶啦，喺呢個空間。咁呢邊嘅位置咧就做翻我哋啲碌架位。咁上面就係我哋一間房噶啦，呢啲咧係感應燈嚟嘅，晚黑嘅時候會着燈，俾到我哋可以落梯嘅時候要燈掣。上咗嚟咧就係我哋間房嘅空間，30平買1送1層，擺翻個6尺床，上面嘅冷氣全部做好噶啦。呢邊仲有個樓梯嘅一個走廊位置，咁樣雕空發展商做出嚟俾到大家嘅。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啲雜物，拉埋個窗簾或者做埋個套門櫃。咁對面咧仲有個空調嘅。我哋呢套咧就係標配咗2個空調、1個熱水器同埋我哋廚房、洗手間所有嘅配套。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就簡簡單單嘥個幾千蚊買個梳化、買張床、電視機、洗衣機同埋我哋雪櫃就直接可以入住噶啦。非常非常之簡單嘅，而且總價唔貴，25萬。咁人哋都係蝕本賣翻出嚟嘅，一手交易喎。呢啲全部一手交易嘅，唔係二手嘅。咁呢啲有興趣嘅話，即時聯繫翻 Andy， 因為呢套8樓咧。啱啱先放出嚟嘅，有興趣嘅話，一定要先關注 Andy 同埋聯繫翻 Andy， 我哋約埋睇樓時間。咁睇呢隻咧，我哋上面11樓仲有一隻嘅，就一齊睇埋。咁最靚咧就係呢一間嘅11樓嘅景觀，望翻落去成個城市景觀啦，包括我哋濕地公園同埋我哋採光面都係最好嘅。呢個location目前嚟講咧，係好多香港人中意。商場、醫院、超市，包括我哋地直通巴、濕地公園，全部都齊嘅，而且外立面都好靚仔。呢間11樓嘅採光面都好好嘅。咁我哋嘅一個熱水器包括洗衣機就可以擠翻喺呢一個位置，因為呢度冇牆嘅，我哋呢個位置望翻落去嘅景觀係非常非常之舒適。而家係早上11點幾，我哋啲燈咧。啲光咧全部都照翻入嚟嘅，好光猛嘅呢一個位置。咁我哋除咗齋我哋嘅電視機之外咧，呢度仲有儲物櫃啦，包括我哋嘅梳化全部擺翻喺呢度嘅，包括我哋嘅衣櫃呢個位置完全夠位嘅。咁前一部分咧，基本上可以講係一模一樣嘅，抽油煙機、
煮火爐，同埋我哋消毒碗蓋，同埋我哋呢種刀叉嘅一個擺件欄咧，全部都有嘅。咁呢一間咧，我頭先又申請咗開咗我哋嘅燈嘅，大家去睇睇。咁呢啲位置就係我哋洗手間嘅空間，上面咧呢啲位置全部拉平做到嘅，包括我哋鏡櫃一撳咧，全部都出嚟嘅。馬桶啦，懸空嘅馬桶，同埋淋浴房都做得幾靚，就係包括我哋都依毛巾架呢啲全部都有嘅。呢間咧就係11樓主推嘅一個景觀同埋呢一個樓層，有興趣嘅話要即時揾 Andy 喎，因為呢種賣得好快嘅。你冇睇我平時拍出嚟啲 YouTube 咧，幾百人觀睇，但係已經係好多人聯繫我噶啦。因為呢個屋苑係真係好多人有需求嘅，而且係買斷貨嘅，所以咧有睇到呢個視頻嘅話，有興趣就即時要聯繫 Andy 嘅。因為冇嘅話咧，過咗1個星期即時或者2個星期即時就賣走咗噶啦。呢一間上面擺翻個6隻床，同樣嘅2個隔離嘅空調，左邊一個，右邊一個嘅，包括我哋上面嘅呢一個位置咧，都係雕空俾到大家可以睇到嘅。呢種可以擺翻我哋啲篋同埋啲儲物空間，唔着嘅啲衫或者係過咗季節嘅啲衫嘅。咁呢一 total 而家大家可以睇到25萬就買到咁嘅一個環境。因為25萬而家喺中山好少可以買到層樓，而且咁靚嘅複式單位，而且係央企發展商現樓即買即入住，全部一手交易 ，location 都好交通又方便 ，Sam's Club、中山北站、石岐等等，全部都圍住咗我哋呢個區嘅附近嘅，5分鐘即時到石岐，50分鐘返到深圳灣，10分鐘 Sam's Club 北站。Coco City 呢啲同埋費城全部都可以去到，所以咧呢度嘅屋點解咁好買？買斷貨之後咧都陸陸續續一直有人揾我，有冇啲貨40平嘅嗰啲因為40平確實就冇噶啦，而家剩低有嘅陸陸續續會推出嚟嘅，都係呢種30平嘅，所以有興趣嘅話即時聯繫 Andy。好啦，呢一期嘅節目到此為止，有興趣約埋睇樓時間，下一期再見，拜拜。咁多位港口咧就有呢啲美食噶啦，一份9蚊雞，我哋4個人咧1、2、3、4、5、6、7，幾十蚊可以食4個人。大家睇到呢度環境非常多人嘅，就喺我哋嘅中海世紀會嘅附近咧濕地公園嘅後面，有興趣帶住大家過嚟食。